好啦，今日係2026年4月11號，而家係夜晚點零鐘，6點半、6點9就行過西高山，應該15分鐘，應該爬15分鐘。唔知拍唔拍到嘢，有啲黑。好耐未試過夜晚行山，唔知拍唔拍到咧？唔知。你部機得唔得？新機喎。係啊。新機應該得啦。唔係嘛？唔係我嗰陣時候嗰部24，我去富士山，我冇頭燈冇成都拍到啊。係咩？應該得啩？你行富士山唔帶頭燈？我好似我阿媽都冇帶，係咁犀利。係擺喺酒店度，咪有攞去日本，擺咗喺酒店度，係。但係跟住前面啲人見我阿媽冇頭燈，有幫佢照路咯，有等埋佢咯又。倚老賣老。Free rider。哇！8公里。哦，呢邊有光化。7點啊？啊！仲未落山嘅。都好似硬嘅。嗯。呼。今日係喺灣仔峽道嗰邊跑過嚟咯，已經跑咗8K 左右度啦。幾舒服嘅，唔濕，有啲風。我有次同阿 Cory 咧前後腳行山咧，跟住佢早啲行，我遲啲行咧，跟住我追翻佢咧，跟住我同佢講喺西高山頂等啊，跟住佢喺凌霄閣坐喺度等我，佢話以為我慢啲，我到咗山頂，跟住再落翻嚟，跟住過凌霄閣。再同佢行一次，跟住行咗兩轉。你知你行到1/4，俾啲考驗喎，俾啲 task 喎。你有冇睇啊？米少玩炸彈人嗰個。哇！佢真係戇鳩。
智力有啲低，佢智力真係有啲低。最後嗰個撳都可以撳錯，唔識玩唔知，白痴。等咗好耐，諗咗好，佢真係有諗喎。我諗到明9個格佢都，我諗佢淨係睇中間嗰隻。佢玩完晒成個 game，其實都唔係好知啊，啲遊戲係點玩其實。啲水好混亂啊！其實就係框嗰啲格啫嘛，咁你側邊都開晒啦。佢難在係連住其他你要分清楚，一格一格畫翻出嚟。好似星期日有片喎。有咩片？烏蘭巴托嚇 Festival 屌啊！冚爺唔出片啊，跟住阿冚爺話星期日出第2集，跟住又做專片，又一條都冇出過。冇乜成本效益㗎嘛。開拉仲好啦，咁多導彈。1/2。涼風送爽，4/11，4月11。又係咁大霧。好大霧啊！下面睇唔到嘛。你估下山咧有冇人啊？冇。我嗰日上去有一個人啊，坐咗喺出邊啊。修練。即係咪想危險？修練。3/4。心跳係176。黃尾金，黃尾高黃尾龍。8.4K。有人啊！Hello。係啊。好大霧啊！有個哥哥，光頭哥哥。
睇住啊落嚟。OK。啊，山頂仲冇人啊！好啦，我好啦，揭曉零啊！零啊！真係突然間冇出一個啫。咦？喂，今日唔係4月11號咩？今日係嘛？唔係啊，嚇？今日4月10號啫嘛。唔係，琴日係10號。我見到佢呢度寫11號啊嘛。11號啊？哦，佢可能啲人早啲轉定先。哦。西高山啊，494米，成功登頂，用咗11分鐘。哇！仲影到㗎。望下個靚景先。靚景喺度，一定睇到啦，大家。依邊就數碼港。嗰邊啊？呢邊，影到。哇！好涼爽。係咪又係9萬大家吹走啲咧？嗰邊有緊要，12分鐘，啱先收到。